Hello， 各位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八度空間。今晚我哋有小林，Hello。係今晚咧就話好緊湊啊！大家發覺歌都播唔切啦，因為咧即係我哋都想唞下播首歌，但係太緊湊啦，好多嘢傾啊！唔得，唔可以嘅，點可以俾你唔能夠暢所欲言咧？要讓你即係愉快嚟離開噶嘛，係咪先？講晒先走，係咪先？咁啊，啱啱就講緊呢個戀愛綜藝嘅 Love Transit 第3季啦，就唔記得咗提咧，就係如果想睇嘅朋友可以喺 Amazon 上面係有得睇嘅，係啊。咁 Amazon 有冇得免費我就唔知咧，因為好似有得睇廣告。唔使磅水噶嘛，不過我都唔係好清楚。我都有睇廣告，你都有睇廣告，好似磅咗水亦都要睇廣告。有啲平啲嘅 membership 咧係有廣告嘅，咁貴啲嘅 membership 就冇廣告。OK， 咁啊，大家睇下大家睇唔睇廣告啦，或者唔知點啦。總之大家如果想睇咧，喺 Amazon 係有機會睇嘅。咁講到呢個 Love Transit 咧，就係一個綜藝節目啦，大概就係等大家有機會同以前嘅男朋友復合或者唔復合就揾新對象咁樣，大概係咁啦。就講到有呢其中一對情侶咧，就男嘅咧就簡單稱之為拳擊手啦，就係一個陽光靚仔咁樣啦。咁女嘅就稱之為大眼妹啦，就係叫 Miko 啦，就係好算係好 supportive、好善解人意嘅女仔嚟嘅。但可惜啦，就係即係兩個人咧之前咧就因為屋企人嘅關係就冇辦法即係繼續行落去。冇錯啦，係啊。咁佢屋企人嘅關係就係。即係個男仔要打拳啊嘛，咁啊個屋企人咧就好 support 個男仔打拳，就想打個男仔打拳打到唔好拍拖嗰隻咁啦。咁另外一方面就係佢哋嗰個屋企應該比較傳統啦，感覺上咁啊大眼妹同佢哋大眼妹同佢哋係相處得唔係好愉快，應該感覺上有啲婆媳糾紛之類嘅嘢。感覺上咧一聽咧，我直頭都可以估到。即係嗰個男仔嘅屋企人咧，應該就係想個男仔揾一個咧個女仔咧，就淨係直頭就係攞嚟揾一個可能免費嘅保姆加生育機器。係嗰啲一入到嚟就跪喺度，算咩聲，又送咗拖鞋上嚟。可能淨係攞嚟服侍佢個仔，再幫佢生幾個孫，咁即係完全就係唔需要任何即係佢哋。即係完全唔需要任何情緒價值嗰種。阿嫲講咩都好嘅，即係唔好喺度阿芝再叫你行東就行東咁樣嗰啲啦嚇。係啊，就係可能就係呢一種好傳統嘅嗰種。傳統嗰啲咯，但係偏偏就大眼妹就係新時代女性啦。冇錯，都唔能夠講新時代，因為而家基本嘅女性都係咁噶嘛。係佢就係一個正常人咯，係啊，正常人咯，基本都係咁。係啊。咁於是乎咧個故事發展到咧就係拳擊手就好想復合啦。咁接二連三都即係一心一意咧就即係去揾大眼妹復合，但係大眼妹咧就好多出路嘅，即係個個都中意佢，因為佢又善解人意，又開心，又 positive 咁樣樣。咁之前嗰一節就講過啦，佢哋車前褪後咁，就算傾過幾次，每一次嗰個結局都係點樣樣？每一次咧個結局咧都係令到大眼妹係好失望。佢唔係唔中意呢個前男友，而係佢好希望見到呢個前男友會俾佢睇到一個改變。亦即係話咧，佢除非喺前男友，即係喺拳擊手身上睇到希望，即係話睇到一個呢一段關係有可能走得落去嘅一個希望。因為如果講真啦，婆媳關係裏邊最關鍵嘅人，當然就係呢個男人啦。冇錯，呢個男人如果冇辦法去調和呢個關係嘅話，呢個女人係做唔到任何嘢㗎。佢係仔啊嘛，佢係親生仔啊嘛。如果佢冇辦法去調和，佢冇辦法去起到佢呢個作用嘅話，個老婆冇可能起到任何作用噶嘛。冇錯，而家彷彿咧就見到咧隔離阿拳擊手仔小林隔離俾佢指住咁鬧咧，你呢個人啊，你冇做嘢咁樣。但係我絕對認同嘅，因為咧作為男人咧，你企出嚟 take 咗 responsibility 做夾心嘅話咧，反而就係佢哋兩個就唔會咁多摩擦，因為你做咗夾心啊嘛。但係阿拳擊手明顯就係，唔關我事㗎呢啲嘢，咁你哋搞掂啦。即係佢就處於一個係唔想 take responsibility 嘅態度嚟嘅，即係感覺上問佢下次會點嘅時候，佢都唔會話我總之唔會發生，但係唔會講話我會做啲咩唔會發生，佢係完全冇諗住要負責做任何嘢嘅。係，同埋甚至乎講唔會發生咧，就直頭就係冇辦法啦。所以當佢哋到即係節目裏邊其他 panel 咧，每一次都充滿住希望咁話，即係其實 panel 嘅反應咧，
就代表咗觀眾嘅反應。panel 嘅反應咧，一開始咧都好支持拳擊手嘅，同我一樣，就係話：哎呀，你睇下佢好專一啊！你睇下佢啊，好慘啊！每次見到個前女友同其他人出去咧，都好失望啊！到後來咧，你睇住佢一次一次咁浪費咗傾偈嘅機會，冇錯，因為佢每一次俾嘅答案都係一樣嘅，冇錯。嗱，咁呢個時候咧，即係頭先講過，就係究竟係要回歸呢個前女友，還是揾呢個新對象，亦都有可以係咩嘢都唔做走開嘅。咁個節目咧，最後尾就係會俾一個答案大家，但係揭呢個答案嘅方式都幾特別嘅，即係搭巴士。你可唔可以大概介紹下點樣搭巴士法咧？係，佢就係因為Love Transit 啊嘛，咁 transit 自然就係換乘嘅意思啦。咁到底換乘就係到底係搭上一個咁通常咧就係呢個女仔可能就會坐喺一個巴士站裏邊，咁咧另外咧就揀佢嘅男仔或者係女仔，即係有時可能一個男仔有兩個女仔喺巴士，或者一個女仔坐喺度，然之後兩個男仔喺坐喺兩架唔同嘅巴士，跟住咧過嚟嚇。大概嗰個情況咧就係。嗰個景好靚啊！首先，即係啲海邊嘅巴士站咧，我未見過巴士站咁靚，豈有此理！我見到巴士站咧，啲喺街邊嗰啲咧，仲要揞住個鼻好大塵嗰啲啊，可唔係啊？空氣好清新喺海邊，好鬼靚個巴士站，張凳又好靚咁。咁啊，就係睇下邊個揀邊個啦。即係咁揀人嗰個咧，就喺個巴士站度等。即係今次呢個就係個女仔啦，大眼妹喺巴士站度等。俾人揀嗰個咧，就搭巴士過嚟。係。咁搭巴士過嚟咧，咁啊，即係咁個巴士又會停低啦。跟住然後咧，咁嗰個即係拳擊手就會落巴士，就同大眼妹就喺嗰個凳上面咧就心情告白，吹佢最後一輪嘅水，講佢最後一輪嘅嘢，最後一輪嘅嘢咧，基本上咧，我覺得咧都係嗰幾篤嘢嚟啦，因為有冇辦法最後挽救？都係嗰啲嘢嚟噶啦，即係我其實想以結婚為前提同你交往啊，咁結咗婚之後你屋企人點啊？我會盡力嘅，咁樣我就係扯咁嘅，即係都係嗰啲咁樣嘅車前褪後啦，冇邊有冇任何嘢噶。咁跟住落嚟嘅咧就係最後尾嘅就當然個男仔咧講完呢啲嘢之後咧，即係被選擇嗰個咧就上翻架巴士度，跟住然後咧架巴士就會開車啦。咁呢個時候咧如果個女仔係覺得想同個男仔即係一齊嘅話咧，就會上架巴士度，咁巴士開車就一齊走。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架巴士開車咧就載住個男仔走，個女仔咧就喺個巴士站度 sayonara 啦嗰隻啦，咁啊個女仔可以揀上自己嗰架巴士，係上自己嘅巴士，又或者係上另外一個男仔嘅巴士都得。始終係要翻屋企噶嘛，因為所以都要上巴士嘅。冇錯。咁最後尾個結局咧，我覺得影得幾巧妙嘅，因為首先佢就影住呢個男仔就搭住巴士啦，跟住點咧到嚟啦。咁呢個男仔咧就係即係部車就開咗啦，咁開咗之後咧，咁亦都會佢總之就好中意拖慢晒啲鏡頭啦，然之後個女仔咧就係慢慢咁樣行上車啦，咁然後你又唔知道佢到底上嘅係邊一架車啦。冇錯，就係準確啦，形容得。到最後咧，終於咁嗰個男仔咧就抬起個頭啦，然之後架車就開咗啦，然之後個鏡頭就慢慢同呢個男仔嘅個樣度咧就係。就移過去佢隔籬啦，咁你先至會睇到佢隔籬到底有冇坐住一個人。好啦，咁個結局佢有冇坐住一個人咧？個結局就係有啦，咁即係呢個女仔最尾選擇就同咗呢個前度復合咁樣樣。所以成件事你有咩感想啊？個感想，我嘅表情就同呢個 panel 其他即係男女明星即係 panel speaker 嘅表情就一樣複雜啦。大家就話佢哋真係復合咗啊！有個 what the 嘅感覺啊！I guess， 即係大家就會覺得OK，咁有啲人就會好為佢哋開心啦，但係我就會覺得有咩好開心啊？佢即係你真係覺得佢會 work 咩咁？但係後尾咧，可能嗰個劇組咧都會覺得呢一個即係就係 not convincing enough，就係覺得呢一個男主角呢一個拳擊手就係唔應該冇俾到大家一個滿意嘅答案，咁所以咧就後尾咧嗰個 speaker 咧就俾大家個後續，呢個後續嚟啦。咁其實咧呢個節目播出嘅時候咧，佢哋兩個已經搬出咗屋企啦。係呢個係好事嚟嘅，係好事嚟嘅。咁兩個人即係就已經唔再同屋企人一齊住啦，咁已經有一個自己嘅小地方啦。咁係啊。
係啊，咁首先我想翻轉就係聽到呢件事咧，即係頭先見到佢兩個喺埋一齊咧，我第一個感覺係我究竟睇咗啲咩？即係你既然有件事又解決唔到啦，因為正常人嚟講，即係個女仔都係一個正常人啦。咁你件事解決唔到，你仲走去繼續炒落去咁樣，即係攬炒咩？即係大家一齊攬住死咩？咁即係我係唔明嘅。如果男仔亦都冇 solution 咗，亦都繼續走去追個女仔，我完全係唔知呢兩個人好搞笑，我成日覺得係。但認真諗下，我又覺得 OK，可能其實係 make sense 嘅，因為咧你諗下當時啊 Hero 啊。同前女友一齊嘅時候，即係出軌前女友咁多次啊 Miko 都覺得哇唔緊要啦，同我一齊嘅時候唔會出軌我嘅。你咁樣講又有跡可尋喎，你心諗哇，佢竟然可以咁有迷之自信，呢個女仔咁即係咁樂觀、咁天真，係迷之樂觀啊！你終於揾到個正確嘅形容，即係佢嘅樂觀係一個迷啊，係啊，即係對呢個成日出軌嘅人覺得唔會出軌，對呢個成日揀屋企人嘅人，即係睇嗰一刻啊，竟然覺得佢唔會再重蹈覆轍揀翻屋企人同自己事業，竟然會企喺佢嗰邊，我真係唔係好明佢點解嗰陣時會咁諗。呢個就係佢覺得我可以改變呢個人。係咯。咁啊，神奇之處嘅就係佢即係啱啱小林講咗啦，就係佢報翻個結局出嚟啦，即係嗰陣時嘅隔咗半年嘅結局啦，就係佢哋搬出咗屋企。咁我亦都覺得係只能夠係咁樣先能夠算係一個進步咯，保障個女仔起碼唔使婆媳糾紛咯，即係唔使俾阿家婆恰佢啦。呢啲好大塵，你冇抹地啊，咁樣唔使俾佢咁恰咯。因為講真，有時。我可能會有時會反思自己，我可能喺一個節目上邊淨係睇到一啲好片面嘅嘢，我唔知道 detail， 我唔可以淨係一面倒咁覺得一定就係呢個女仔冇錯啦。但係我睇到嘅淨係靠一個細節，就係話呢個拳擊手比賽輸咗，佢屋企人就覺得怪呢個女仔，我就覺得一個咁唔 make sense、咁唔合理嘅一個諗法，咁唔冇邏輯嘅一個諗法都有嘅話，我已經覺得佢嘅阿爸阿媽就聽落去唔似係一個好講道理嘅人咯。因為就算個女仔又問，即係好似細個你成日同啲壞朋友出去玩，冇錯。咁你啲人就唔打個仔嘅，成日怪啲壞朋友，但係你個仔有份出去玩噶嘛，大佬。咁咪係咯。係咯，即係你個仔都有份噶嘛，所以即係要兩個即係先打個仔咁樣嗰隻啦，即係但係即係而家唔打仔，首先講明啊，我哋唔 support 呢啲咁樣嘅 physical punishment噶，唔應該啊，你要講道理，咁我講完呢樣啊，咁但係即係都係覺得係成件事都係一個謎咯。但係既然佢搬咗出去啦，咁某個程度上嚟都算係一個好嘅結局啦。咁樣即係唯有係大家即係如果有 follow 嘅話，你可以 follow 下睇下我哋到最後係乜嘢嘅結局咯。但係其實我覺得都係好難講，因為就算佢呢一刻係搬出去，下一刻結咗婚，但係可能仲有其他變數。但係有咗其他變數之後，下一刻又可以起翻埋一齊，所以人生流流長，你真係未到80歲你都唔知。我見到佢哋復合嗰一刻，我已經覺得冇眼睇，我覺得下一個 next。好啦，既然講得下一個 next 嘅話，不如我哋休息下，翻到嚟我哋就下一個 next 啦。